大潤發隔離嘅呢個電梯三房啊，喺怡樂廣場嚟㗎。我哋呢個單位咧就電梯高層啊，朝南向。咁你一眼見到咧，直接有搞過裝修㗎啦，只要拎包入住就 O K 啦。咁呢邊有個缺點啊，就喺呢個露台位置，相對有少少鑽石廳個形狀，但係整體睇電視同沙發咧係比較方正少少嘅。咁啊，對翻我哋呢邊露台位置咧係對朝南向啊。咁仲有個缺點係比較明顯，優點係朝南啊，但係缺點係對住馬路，係會有些少嘈嘅。咁我哋呢邊到翻飯廳位置，原裝嘅位置睇到呢個黑條呢係嗰埲牆嘅空間嚟嘅。咁啊而家打咗佢做咗開放式廚房。咁啊呢啲三件套全新嘅嚇，包括水管、灶台都係全新嘅。咁就後期唔需要搞啦。咁啊如果你平時比較少煮嘢食嘅呢種最舒服啦。咁啊廳又會大咗好多啊。咁仲有個缺點咧都要值得講一講，就係呢個客房啊，相對細少少，放一米床啦，齋一米咁啊，飄窗咩都有齊，咁就係細少少嘅啫。而家係三房兩衛嘅一個狀態。工位呢邊咧都未做乾濕分離嚇，但係呢啲瓷磚上牆全新貼嘅，水管換過晒㗎啦，防水做好晒，你唔使擔心。相對客房呢個，相對大咗少少，大翻少少㗎啦，米二床冇問題，都係朝南向，三房朝南啊。主人間呢個最舒服，怡樂廣場嘅特點就係主人房比較大啲，米八嘅大床。咁啊，而家呢邊露台對翻南向啊，望到我哋天和百貨。咁我哋呢邊呢，就睇翻天一城啦。咁整體距離係比較近少少，大概都係500米左右嘅一個路程。啊，咁我哋火車站就喺呢個方向，係都近嘅。我哋行去大概8分鐘。咁電梯高層位置，而家呢個總價30零個。34.5個，而家全新裝修，有興趣帶你哋現場睇睇。